整，超級好食。華人調味料都會比較容易揾到。澳洲嘅1年1度青蘋果節，勁似味增香腸。早晨各位，咁今日係非常 normal 嘅一日，但係都可以順便俾大家睇下我喺澳洲嘅日常生活。咁我而家喺度食緊早餐，係一個藍莓 bagel， 係早幾日喺 City 嘅一間麵包店嗰度買嘅，so far 都幾好食。咁我而家應該會喺度做下家務同埋剪陣片先。晏少少我應該會出去買餸啦，咁再拍俾大家睇。呢個係我嘅 lunch， 係琴日煮剩嘅番茄薯仔湯。啱啱就出咗去買少少菜啦，而家就準備食我嘅晚餐。咁好簡單，就烚咗個西蘭花，同埋用早幾日剩低嘅紅燒肉嘅汁啦，煮咗個麵。個五花腩係我男朋友早幾日整嘅。超級好食，完全就係好似出面買嘅咁，不過冇咁油咯。啱啱就炒咗個蛋，再加咗塊包，再加咗杯椰子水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早餐啦。咁我晏少少呢就會出去 Centre 嗰邊買餸。順便俾大家睇下 Eastwood 呢邊社區有咩特別。咁我而家行緊去 Eastwood Centre 嗰邊買少少餸，跟住就會翻嚟煮飯嘅啦。咁 Eastwood 呢一區到底有啲乜嘢特別呢？就係 Eastwood 呢一區就比較多華人居住啦，所以都比較多華人超市啊，或者一啲亞洲嘅餐廳。但係好處就係一啲華人嘅調味料啦，或者一啲華人嘅食材都會比較容易揾到。咁我啱啱就自己煮咗個日式牛肉烏冬。so far喺外國生活基本上一定係好多時要自己煮飯，因為懶你出去食一餐都可能20零蚊，同埋如果日日出去食外面啲嘢超級油，又冇菜呢，個人會超級唔舒服。我會咯，至少。Oh my god，超級好食，完全就係吉野家嗰陣牛肉味，但係就係少油版咯。撈飯或者撈烏冬都勁正。Thank you。今日嚟到澳洲嘅1年1度青蘋果節，算係一個澳洲嘅1年1度大盛事啦，會有好多唔同嘅攤位同埋表演咯。咁咁啱佢就喺 Eastwood 嗰度舉辦青蘋果舞。就我哋淨係行咗一半，仲有另一半要夜晚翻嚟先行。我哋而家嚟到 Chatswood 嗰度約咗 friend 食飯，係一間壽喜燒 mix 打邊爐嘅日本餐廳。Chatswood 有啲咩啊？Chatswood 有你眼見呢度啦，星期五、星期六都有好多唔同嘅食嘢嘅攤位啊，同埋呢間嘅章魚燒好好食。咩蛋嚟？我覺得個蛋好似唔係好掛到啊。一定係澳洲蛋。因為嗰日同一位我哋見過2次面嘅朋友一齊食飯，所以身為 I 人嘅我全程都掛住食飯。我而家就補翻一個 VO 去介紹呢一間餐廳。呢一間日本餐廳應該主打食壽喜燒，我哋就叫咗一個2人套餐，包一份壽喜燒同埋一個火鍋，仲有一個蔬菜拼盤同埋一份和牛。和牛入面就有分 A4 同埋 A5 級數。另外我哋仲點咗2杯酒精，同埋 encore 咗一份牛舌。so far 我哋覺得價錢都好抵，99蚊就可以食到2人套餐。和牛嘅肉質都唔錯，打邊爐就比較普通。我哋完咗青蘋果節之後，喺附近一間叫 Chill Western 嘅越南餐廳食飯。我哋嗌咗一個牛奶烤肉米線，同埋一個生牛肉牛丸嘅醬，佢勁似味增香腸乾，真係勁似豬肉乾。一食香港嗰個，因為有時喺香港食生牛肉嘅腸咧，啲生牛肉係好硬，即係佢唔係呢種咯，佢唔係生牛，佢似肥牛。係啊。
係真係先係生牛肉，即係我喺香港唔食牛丸，我係熱啲人頭，但係佢呢度唔會咯。我話過呢間嘢我真係好中意。另外仲嗌咗一個越南米皮春卷，真係好食啊！冬菇勁香，呢間嘢我而家係馬上試食，今次第3回食，但我都係依然覺得佢好好食。話要離開香港之後，我會好想食呢間嘢。離開香港之後會好想食呢間嘢。Hi, can I get a banana latte? Vanilla latte. Yeah, and a pancake breakfast. 我哋而家喺 cafe 嗰度食緊早餐，跟住就會出 City 睇一種春天盛開嘅花，叫做蘭花型。呢杯嘢你有辣氣嘅咩？我完全未入。佢就係 banana latte 啊，即係 latte 佢本身係咖啡溝奶，佢而家係 banana 底溝奶。即香蕉奶。其實我都想整翻個好啲 breakfast 俾你。俾我整嘅話，一定會佢而家唔整。我覺得佢呢度最優勢係呢個。其他嘢好似都還。呢隻係咩腸？好似都幾好食。出面就算做商業攝影，即係揾你可能影家庭相，係個小朋友停奶嗰個歲數先有嗰張相啊嘛。咁所以佢先會使嗰嚿錢去做呢個攝影咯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做 AI，用回憶去做呢個，即係你諗下。你係同佢做緊同類型嘅嘢，但係你用 AI 做。我未瞓醒我就話缺乏真確性，就係你回憶呢樣嘢太需要真實性。我覺得我同你拍親嗰啲片咧，講啲嘢超級認真。我哋而家喺悉尼市中心嘅中央火車站，應該係成個區入面最大火車站。我哋而家行緊去邊啊？我哋而家行緊去 Darling Square 啊 Darling Square 喺邊度啊 Darling Square 就係 Darling Square 嗰度。我哋而家喺悉尼唐人街附近嘅一間拉麵店嗰度食拉麵，咁我哋就叫咗一個燕麥拉麵，同埋一個黑蒜油拉麵。個燕麥拉麵應該係呢間鋪頭嘅一個特色拉麵啦。我嗰個好似係淡啲，但係燕麥冇咁重，冇蛋麵咁重。哇！你嗰個鹹好多，相比之下，但係你嗰個香好多咯。黑蒜油豬骨啊嘛。頭先想嗌你嗰個，但係我見佢燕麥拉麵好吸引。蛋我冇食啊，就係澳洲蛋。個粉有啲大嚿。喺邊度用啊？出街用。出街點樣用口水肩啊？其實係我知道自己論盡，所以先一定會帶呢啲嘢出嚟。我哋而家喺 Western Park 嘅海邊，陣間就會沿住附近嘅街嗰度行上去。而家嚟到 Milton Park 嗰度睇呢個蘭花型 Jacaranda， 跟住呢度充滿住遊客，包括我哋。仲有少少嘅尿臭味。係尿臭味啊！狗。係喎，有機會啊！仲有好多企喺馬路中間影相嘅討論。哇！呢啲剪唔到落去，我出唔到街。冇所謂，我覺得你剪完之後。果然唔用得 YouTube 係嘛？係咯。Nice。頭先針到嗰條友好似因為我拍緊片係想裝 B 啊！呢啲係咪嚟咗要外國生嘅？即係點啊？過嚟 chill 下酒精啊！吹下去。係幾傻？其實就算你做嘢，你拎部 laptop 嚟啲咁嘅海邊咖啡做，你都會覺得好傻。而家喺 Chinatown， 呢邊有間帝王餅，你想唔想試下？呢間係上網出名㗎係嘛？啊，呢間就係過咗嚟之後，佢賣個堅明咯。買啊！有冇留心啊？哇，好似蛋糕仔咁，好複雜啊佢個味。但係佢吉士唔係好純嘅咩？啲鬼佬好中意食。
我哋而家喺唐人街附近嘅一間叫松板嘅燒肉店嗰度食燒肉，價錢大約係300蚊港紙左右嘅一個日式任食燒肉。呢間應該就係實惠啲嘅經濟嘅選擇，係可以食得好飽，但係又相對價錢唔錯。跟住我哋就會完結今日嘅行程。我哋而家喺 Eastwood 嘅一間幾受歡迎嘅韓式 cafe 嗰度食緊早餐。呢個好食。我仲以為佢會幫我哋按下，如果佢淨係切開一次。但係如果佢冇翻熱都係咁鬆嘅話，咁佢真係幾好食咯。佢其他麵包應該都幾好食。其實我覺得你澳洲啲 cafe 都幾平。對比香港係。係啊，對比香港真係。我覺得韓國咖啡味道好濃，但係度數唔係好濃。即係佢飲落係苦嘅，但係佢冇嗰種咖啡因爆炸，令到我心跳加速嘅感覺。我而家明點解啲韓國人可以一日飲3杯咖啡。Eastwood 另外都有一條韓國街，咁最主要就係一啲韓國餐廳，同埋有韓國超市，有韓國嘅超商咁樣，同埋好多韓國人。呢間係韓國人呢邊嘅韓國百佳。哇，真係好齊全，同埋好整潔，相比華人超市嗰種街市 feel。哇，好多辛辣麵，呢隻係辣雞麵版嘅 carbonara， 即係有多陣奶味，所以係冇咁辣，但係都係好辣。你想食邊個啊？呢個都係7個半，呢個都係7個8。咁不如買呢個燒牛肉，好似好食啲。有燒牛肉係嘛？我哋而家又嚟到一間韓國嘅小食店，嗌咗一個 kimbap 同埋 tteokbokki，呢啲似係韓國屋企整出嚟嘅味，唔會太辣，有啲辣，好辣，好辣 ，yeah， yeah， 好搞笑。我懷疑我拍呢條片係為咗俾我重溫下點樣煮呢個餸。因為我好懶嘅緣故，所以我先咁做。但係喺屋企嘅話，最好用對筷子攪攪佢。而家呢一步咧，就係為咗啲雞肉入面嘅水氣全部蒸發晒出嚟啦，同埋呢啲雞皮啊、脂肪啊，全部都可以異化到，所以都需要少少時間。我習慣咧就用中筋麵粉，因為中筋麵粉攞嚟做咩都幾好下。有雞油啦、牛油啦，最後整個成菜出嚟會香少少。記得一定要係咁攪，跟住水同麵粉完全撈勻埋一齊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你可以直接抌晒啲雞肉落去煮，咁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好介意想自己食健康啲，就一定要將啲油先煮晒出嚟先。所以你而家個目標係將入面多餘嘅水分煮出嚟，係咪好邪惡？有啲咯，唔係有啲係好邪惡。哇，好有 feel， 好香啊，好食。你未食過但係？嗯。我本身話諗住 show 喺青蘋果店買咗呢條頸鏈同戒指，但我頭先就講要食，跟住係咁話好好食，